大家好啊，我係 FM 啊，今次為你介紹嘅呢，就係九龍香格里拉酒店啦。今次呢係酒店做特價，用1860蚊呢就 book 咗個貴不流沉嘅海景房。咁呢次呢，我係同我老公呢係預祝佢嘅生日嘅。今日呢係星期三，但係好唔好彩呢，我哋今日呢係紅雨警告，所以嚟嘅途中呢已經係濕晒啦。所以而家你睇到大堂呢個環境呢，我係第二日食完早餐之後呢，9點零鐘再補拍嘅。因為係貴不流塵啦，所以就上咗20樓度 check in。而家呢就會見到大堂呢有隻大嘅熊仔叫做 Edward， 佢係一隻大熊貓嚟嘅，咁就同港島嗰隻熊仔呢係唔同嘅。而家望到大堂嘅相呢，係我喺唔同時間影嘅。咁佢有一個鮮花嘅擺設啦，同埋呢好豪華，咁可以大家一齊欣賞下呢個景先啦。而電梯大堂咧入到去咧，佢有一個古典嘅氣派啦。咁每一個 lift 嘅上面咧都係用兩隻鳳凰為一個主題嘅標誌。而電梯咧係每日都會換一張新地氈。我估呢一個都係香格里拉酒店自己獨有嘅特色嚟嘅。嚟到咧九龍香格里拉嘅豪華閣，咁頭先咧喺呢度 check in 嘅，咁就半，咁咧睇下呢度嘅環境，係呢度可以望到海景啦，咁都好少位嘅，咁個 lounge 裏邊有唔同嘅茶葉，有唔同嘅茶包啦，有個咖啡機啦。有兩件嘅曲奇餅啦，同埋呢度有啲水啊、嘢飲啊咁樣咯。咁就今日 book 嘅係一間海景房，咁就啱啱係貴賓樓層嗰一層啦，咁就俾到個尾房嚟嘅。好啦，先係入到嚟右手邊啦，咁就望到全門石嘅toilet啦，有浴缸啦，好似幾大咁樣樣啦。咁亦都係有電視嘅，個電視喺度。咁你喺呢一邊浸浴嘅時候，不過比較窄啦，只係夠一個人入去嘅啫。咁就全雲石啦。咁呢度有企缸啦，咁都係乾濕分明嘅。但係入到嚟都感覺到舒服嘅，因為佢用晒黃燈。咁就呢邊啦，就見到有啲咖啡茶啦、水啦，咁就雪櫃啊咁樣啦，啲用翻自己品牌嘅茶包啦，咁就有個咖啡。咁就雙人床啦。咁啱啱佢俾 corner 位我哋咧，咁原來個景咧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就啱啱入到房咧，已經有姐姐送咗壺熱茶過嚟。咁有蘋果啦，因為係預祝生日嘅，所以就有個生日蛋糕仔，有張卡，同埋 check in 嘅時候咧就中咗一嚿盒朱古力。咁咧，我哋間房咧就可以望到呢間係 Rosewood 嗰邊啦。即係個位置就會係幾闊下啦，今晚。而家轉一轉個位置，望翻房嘅全景。而家你望到出邊咧都係勁大雨嘅，咁好彩咧房裏邊咧就有燙斗啦、風筒啦，就可以俾我哋燙翻乾啲衫同埋吹翻乾隻鞋嘅。咁啊，仲有個姐姐一早咧就有壺熱茶拎咗嚟，
當我哋辦理 check in 手續嘅時候，職員話俾我哋聽3點半過後呢，下午茶時間已經完咗，所以我哋就斟咗2杯咖啡返入房飲啦。5點鐘呢，我哋就上到21樓貴賓廊裏邊呢，享用呢個黃昏雞尾酒嘅時間啦。嚟到黃昏雞尾酒嘅時間，咁呢個黃昏雞尾酒呢，就係5點到7點。生果啦，有幾款芝士啦、煙三文魚啦、溝咳、牛柳、炸魷魚圈、多春魚、蘑菇批、芝士蛋糕，有檸檬撻、紅豆沙。食物種類咧都算多樣化啦，咁就 refill 都算快。而魷魚圈咧係炸得好好嘅，係脆卜卜。牛柳咧亦都係唔錯。咁呢度咧係提供6款有酒精成分嘅 cocktail 同埋6款冇酒精成分嘅 cocktail， 有紅白酒、汽酒、啤酒係任叫嘅，而香檳咧就係要另外收費啦。而呢2張咧就係當日嘅 drink list。就係咁對住個海景，由黃昏就食到華燈初上嘅時間，當日都算多人㗎，因為呢20樓都要坐埋人。咁而家見到呢個景呢，就係我哋食嘢嘅時候望到出去嘅海景啦，大家可以欣賞下。飲飽食醉之後呢，就返去房欣賞下呢個夜景啦。當然仲要享受埋呢個咁靚嘅雲石洗手間啦，咁就浸返個泡泡浴。又嚟到自製浪漫時間啦！而家間房裏邊嘅燈係閂晒，咁咧望到出邊咧好靚嘅夜景。咁啊，呢度有張 sofa 啦，跟住因為呢個係唔知算唔算 upgrade 咗嘅一個 corner room，咁係最邊邊最角落頭嘅位嚟嘅，咁就可以望到呢邊呢個景啦。所以咧，我就覺得佢係 upgrade 咗。早晨啊，今日又係雨天有雲，而家係6點半嘅時間。啱啱呢就見到太陽由左手邊呢邊呢就射咗啲陽光入嚟啦。雨過天晴之後呢，咁見到嘅景呢都特別清晰嘅。7點半鐘左右呢，就落到2樓嘅 Cafe Cool 就食早餐。嚟到呢Empire 嘅餐廳。咁我就喺 lunch 裏邊咧就食早餐啦。咁呢度咧就應該多啲嘢食。呢度有片啊咁樣啦。呢度有啲點心，呢度多嘢食。咁呢度有個廚房。
即味珍湯綠茶麵。呢度有銀針粉力添喎，即叫即煮3款湯底。哇！呢個早餐都多咗食。呢個馬拉煎蛋卷呢係好味嘅，想攞第2次呢已經冇晒啦。呢幾個呢係印度嗰啲配菜，好鹹，有印度煎餅啦，呢個係豆蓉，跟住印度香料飯，有2款嘅咖喱。最特別呢係呢個印度香草奶茶。咁啊，沖咗啲茶之後咧，可以落啲脆米啊落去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個煎蛋嘅 area。呢度有一個火腿蛋餅，煎得幾好味嘅呢個。跟住咧就有啲腸仔啊，呢邊咧就係有啲煙肉啊、薯餅啊咁樣啦。咁我覺得佢好食嘅呢，就仲有呢個芝士豬柳漢堡啦，同埋一個法式多士嘅。咁個廚房都好大啦，有10幾個廚師喺度做緊嘢嘅。而對面呢邊呢，就係果汁區啦，咁就仲有新鮮嘅水果，有蘋果啦、香蕉啦，咁就有一個特飲。另外咧，呢邊咧就再有啲生果啊、乳酪啊提供嘅。由門口入到嚟咧，就首先係見到呢一個麵包區嘅。咁啲麵包都做得好靚啦，呢2隻款咧係好好味嘅。由於早啦，所以咧就暫時唔係好多人，因為去到8點零鐘咧就有啲旅行團嚟到啦。而最特別咧係朝頭早咧就有呢個印度咖喱啦，同埋印度奶茶飲嘅。咁我就好中意佢嗰個喇沙湯底，咁我就叫咗銀針粉同埋金銀粉嘅，咁都非常之好味，仲要係用雞公碗嚟裝嘅。仲有係即煮巴黎迪蛋，呢個得唔得先啊？哇，都啱啱好。係呢度冇咗塊肉。呢個係日本冷麵，呢個鹹蛋牛肉粥好味。食飽之後呢，就再上房唞一唞，之後就去游水同做 gym 啦。泳池同埋 gym room 呢，就喺4樓。咁個泳池係比較細嘅，所以我可以1人獨霸泳池。經泳池下入去呢，就係 gym room， 咁佢個 gym room 呢都算個設備呢係好齊全，同埋都算大嘅。咁嚟咗呢度做咗1個鐘頭運動啦。做完運動之後呢，就再上返房浸多次個泡泡浴，跟住喺房裏邊呢，就開啲戲嚟睇。好彩呢，佢俾我係2點鐘 delay check out。咁 check out 嘅時候上返去貴賓樓層啦，咁就話我琴日冇食到嗰個下午茶，今日可唔可以補翻呢？佢都應承係可以嘅，所以呢，就可以再嚟呢度再拍一拍片啦，睇埋佢個下午茶裏邊有乜嘢食啦。咁其實都係有3款嘅漢堡包同埋2款嘅蛋糕，咁就好好享受埋呢個下午茶先走啦。咁佢嘅茶具呢都係非常之靚嘅，咁佢嘅中式茶亦都好好飲。如果喜歡我段片嘅，請按 like、訂閱及分享啦，拜拜。